各位老友，大家好啊！前排上咗去深圳食個東北大油邊，今日我想複製一下油邊係咩嚟嘅呢？其實佢係豬嘅兩邊嘅兩條肌肉嚟嘅。我同姐姐傾咗好耐，原來香港肉台叫做隔山參，因為佢嘅產量好少，所以要提早留定嘅。今日我哋就買咗4條嘅，咁咧我哋要將佢啲多餘嘅油切咗佢，好似而家咁。我哋要留翻佢上面嗰兩塊膜，嗰兩塊膜就係保護住中間嗰個肉有爽脆彈牙嗰件事。我哋改咗啲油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完成一條啦。佢就有塊膜嘅，我哋就唔想佢燒完時候攣埋一嚿咧，咁我哋就切咁少少啦。好，咁就完成啦。我哋咧先要沖洗佢，然後浸一浸鹽水嘅。我哋出一出啲血水出嚟，等佢冇咁腥味。好，而家我哋落鹽2-3克左右啦，浸佢15分鐘，出一出啲血水先。好，我哋浸完15分鐘之後，你睇啲血水出咗好多㗎啦，我哋沖乾淨佢，然後索乾晒所有水分，因為我哋要開始醃㗎啦。好，而家我哋準備啲葱先，同埋啲薑。我哋切完啲葱拍一拍佢啦，等佢容易啲出味。可以嘅就揸啲葱佢出啲葱汁咧，咁就容易啲入味啦。另外我哋要啲薑片嘅，我哋可以練一練啲薑汁出嚟，醃一醃啲豬肉啦，然後就撈勻佢。我哋要落2樽蓋嘅花雕酒或者紹興酒、米酒都得嘅，主要係嚟辟腥味嘅。另外我哋要落少少糖落去調味嘅，大概1個湯匙啦。然後撈勻佢，然後我擺喺雪櫃度咧醃佢1至2個鐘頭。我哋準備一個焗爐用嘅烤架，我哋將佢排喺個表面度準備風乾。葱同薑咧就唔要嘅。盡量將啲肉咧就唔好互相黐住，因為咁會風乾唔到嘅。然後我就將個烤盤擺喺底，將個風乾喺擺面，之後加把風扇吹，或者擺喺陰涼地方吹都得嘅。咁我就加咗把風扇啦。
1個鐘頭後咧，就見到佢開始個表面都風乾咗啦，有少少掹緊嘅。而家就第2個小時，你睇下啲肉已經開始乾啦，個表面。咁我哋可以開始煮㗎啦。入爐之前咧，最好喺個表面度噴少少油落去，咁可以幫助保住入邊啲水分嘅。咁我哋而家要預熱咗個爐先啦，200度。而面頭咧，第一次燒咧就喺9至10分鐘。過咗9至10分鐘啦，而家翻第2面燒，可以燒8至10分鐘嘅。你睇下個面頭已經乾晒㗎啦。而家將佢反面，小心熱啊！好，而家出爐啦。一面我燒咗10分鐘，另一面我燒咗8分鐘，睇下個效果先。好啦，完成啦。我而家準備上碟切開佢啦，睇下佢咩情況先。咦，入邊仲好 juicy 喎，但係就好熱。我想香口啲，所以滲咗少少芝麻喺面度嘅。佢食落咧有少少似牛肉嘅崩沙腩咁嘅感覺，有少少筋啦，又有少少脆啦。希望你會鍾意我今日推介嘅大油邊啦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多謝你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